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Euro-Asia Snooker Master Challenge 2007, which is hosted by the Hong Kong Billiard Sports Control Council, subvented by the Leisure and Cultural Services Department, and sponsored by the Wolf Group. The opening ceremony will soon commence. 為咗慶祝香港特區成立10週年，今年係盛事一件接一件㗎。咁啊，對於桌球界嘅朋友嚟講，我哋特別興奮啊，因為有來自歐洲同埋亞洲最頂級嘅球手嚟到香港參加呢個賽事。今日開始1連4日，大家就可以喺醫館呢度啦，睇到世界最頂級嘅球手表演佢哋嘅神乎其技。Well, to celebrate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the establishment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we are honored to have the top European and Asian snooker player coming to Hong Kong to take part in this tournament. Starting from today, in the next 3 days, I'm sure you will experience the most exciting snooker actions here in Hong Kong. 好啦，咁啊喺今日咁開心嘅日子裏面啦，咁其實當然我唔係主角，講咗咁多，我已經覺得都好榮幸㗎啦。不如咁啦，我哋現場嘅觀眾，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所有參賽嘅球手進場。Let's welcome the local and overseas players。好啦，首先係主人家香港代表隊嘅成員 ，members of the Hong Kong team。第一位係陳國明先生 ，Mr. Chen Kwok-ming。好啊，跟住落嚟咧，我哋仲有幾位香港隊嘅成員，包括陳漢君先生。咁啊，陳漢君咧已經喺我哋台上率先咧係為我哋香港隊咧係帶頭啦，跟住咧係陳國明先生入場。國明咧都依然係有少少怕醜啊，雖然咧球齡都已經有翻咁上下。跟住係陳偉琪先生 ，Mr. Chen Kwok-ming。陳偉琪咧就係多哈亞運會雙人賽嘅銀牌得主。跟住入場嘅咧就係馮國威 ，Mr. 馮國威。馮國威咧亦都係2006年度香港桌球超級聯賽嘅冠軍。睇到佢哋咧，對於今日呢個場面咧，心裏都係真係有啲複雜啊！咁啊，包括又開心啦，又有少少緊張啦。咁而跟住入場咧，亦都係香港隊嘅一位新成員連騰豪先生 ，Mr. Lin Teng Ho。年紀輕輕，連騰豪已經係05年度嘅香港超級聯賽嘅季軍。多謝晒5位香港隊嘅成員，跟住咧我哋仲有8位來自歐洲同埋亞洲嘅頂級球手。Let's welcome the Euro-Asia Snooker Master from Asia。我哋首先由亞洲開始，來自泰國嘅蘇柏先生 ，Mr. Supak from Thailand。呢位泰國嘅桌球新星，但佢已經係新任嘅亞洲錦標賽冠軍。接住入場嘅係香港球迷都好喜愛嘅華達拿先生 ，Mr. James Watana。華達拿同香港咧都好熟悉㗎啦，亦都係過去10幾年嚟一位香港球迷咧都好喜愛嘅球手。跟住呢個我諗大家仲喜愛嘅，佢叫做傅家俊 ，Mr. Michael Fu。香港桌球界嘅神奇小子，為香港喺3屆亞運會上面穿金戴銀。
亦都係人氣急升，來自我哋祖國嘅丁俊暉 ，Mr. Ding Junhui from China。年紀輕輕，丁俊暉未夠20歲啊，已經攞咗3個排名賽冠軍。好啦，跟住我哋去歐洲啦喎 ，We now turn to Europe。亨特利先生 ，Mr. Stephen Hendry， 7屆世界冠軍啊，犀利！曾幾何時，佢都係神奇小子啊！非常得人中意嘅，佢有個綽號叫火箭 O'Sullivan，Mr. Ronnie O'Sullivan。佢打147度打得多，佢有5次係破紀錄以快速嘅時間打147。球手係來自愛爾蘭嘅杜香迪先生 ，Mr. Ken Doherty。歷史上第一位就係呢位靚仔啊！佢係包辦世界青年賽、世界業餘賽，至到世界職業錦標賽都攞過冠軍。壓軸入場呢位。而家係世界一哥，世界排名第1，希堅舒先生 ，Mr. John Higgins。Currently number 1 in the world。齊晒人啦！我哋不如再俾一個我哋地主應有嘅禮貌，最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好唔好？香港代人以禮出晒名㗎啦，咁啊佢哋4位球手同埋後邊香港隊啦，同埋4位亞洲嘅球手啦，琴日喺記者會上面都話嚟香港比賽咧，佢哋個感覺係好開心嘅。除咗打波之外咧，都有啲幾年冇嚟嗰啲又話：哎呀，應該早啲再翻嚟啊咁。未遲，嚟緊呢幾日咧，大家就可以睇到佢哋嘅獻技㗎啦。Okay, welcome all of you to Hong Kong. We hope you enjoy your stay here as much as we enjoy your presence. 跟住落嚟啦，我哋請開幕典禮嘅主禮嘉賓上台。And now let's give another big round of applause to our guest of honors。我哋有請香港桌球總會主席麥耀開先生，陪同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專責康樂事務嘅副處長劉明光先生，中國香港體育協會暨奧林匹克委員會會長霍震霆太平紳士，以及九龍倉集團有限公司副主席兼常務董事吳天海先生上台。Thank you, Mr. Vincent Liu, Deputy Director of LCSD.Mr. Timothy Fong, TBS JP, President of the Sports Federation and Olympic Committee of Hong Kong, China, and Mr. Stephen, Deputy and Managing Director of the Wolf Holdings Limited。好啦，咁啊，開心過去啦，有啲儀式咧就唔少得嘅，我哋一定都要莊嚴地，希望請各位嘉賓同埋各位現場嘅觀眾起立，跟住我哋會奏國歌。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rise for the national anthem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多謝各位，請坐。Thank you very much. Please be seated. 好啦，咁啊，接住落嚟，我哋有個開球禮喎。咁我希望咧就幾位嘅主禮嘉賓啊，能夠移步到台下我哋個比賽區嗰度咧，為我哋主持呢個開球禮。我哋請副會長劉明光先生、吳天海先生，咁啊以及咧就麥會長，請麥主席咧係陪同我哋嘅嘉賓。We're going to have a kick-off ceremony. 咁對於好多球手嚟講咧，都唔係好容易喺咁大場面之下咧表現下自己嘅 Q 法嘅。咁啊，今日我哋睇下阿霍生劉處長同埋吳生嗱，平時咧佢哋指揮大局就叻啦。咁啊，到底今日我哋預備呢3個哇金層層嘅波，佢哋嘅 Q 法又點咧？呢3個波特別有來頭啊！象徵香港係過去10年係黃金嘅10年啊！好啦，睇下個阿麥生佢哋個動作得唔得啊？都幾好啊，標準。OK， 咁不如大家一齊同佢哋數3聲，睇下佢哋 Q 法如何好唔好啊？好，預備3、2、1。哇！真係絕無虛發啊！多謝晒，多謝晒幾位，亦都請幾位留步。阿霍生請留步，跟住落嚟咧，我哋有個紀念品嘅致送儀式嘅。Okay, now we have a souvenir presentation. We're honored to have Mr. Danny Mark to present souvenir to our guest of honor. 我哋首先請麥耀開先生致送紀念品俾劉明光先生。Thank you, Mr. Vincent Liu. 跟住請霍震霆會長。Thank you very much, Mr. Timothy Falk. 跟住我哋請吳天海先生。Thank you, Mr. Stephen. 唔該晒主席，咁啊有請3位咧移步就座欣賞我哋今晚嘅比賽。好啦，各位嘉賓、各位現場觀眾、各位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唔好行開咯喎！歐亞桌球大師挑戰賽2007馬上就會開始㗎啦。The tournament will soon commence. Stay tuned. 歡迎翻嚟我哋醫館啊！阿財叔，嚟緊呢2位球手嘅對碰啊，傅家俊同希堅斯，點樣比較下咧？其實咧兩個有啲淵源嘅。希堅斯咧係蘇格蘭人嚟嘅，咁佢咧就係個祖師咧，祖師係以前就打波嗰個Terry Griffiths 咧，就係佢哋嘅教練嚟嘅，隊即係國家隊嘅教練嚟嘅。咁最近咧，其實傅家俊亦都係跟隨咗基夫斯咧，就係學藝嘅。咁所以咧，其實兩個都有啲淵源。我覺得佢哋嘅打法其實係有少少接近嘅。希堅斯嗰個出 Q 就比較咧就拖嗰個 back swing 咧係比較係大啲同埋好柔嘅。我發覺傅家俊近期都係有少少咧係近似佢咁嘅打法。咁希堅斯咧就咁嘅打法咧，基夫斯咧其實咧教傅家俊咧其實咧
係多啲濕 Q。以前傅家俊咧就係停喺度，然後就係出 Q 咁打嘅。即係其實佢就有所改變。阿 Marco 都有改變，係啊，好明顯就出咗嚟。好明顯，同埋有進步。所以我覺得佢兩個都應該係有得打嘅呢場波。好，咁啊交俾現場咧就介紹下兩位球手出場，跟住啊正式咧就到比賽咧就再交俾阿財叔同大家傾傾啦。各位觀眾，今晚第一局嘅賽事將會由傅家俊對希堅斯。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opening frame this evening will be played by Mr. Marco Fu and Mr. John Higgins. 裁判田中志恒先生 ，Referee Mr. Tommy Tanaka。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神奇小子傅家俊。Please welcome Marco Fu from Hong Kong。Thank you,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first frame, John Higgins to break. 第一局希堅斯開波。嗱，其實咧打桌球其實個坐位都有啲禮儀嘅喎嚇。坐黃波嗰邊嗰位咧就排名較高嘅，坐綠波嗰邊嗰位咧就排名較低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希堅斯係坐喺黃波嗰邊嘅，傅家俊就坐喺右邊。呢 Q 開得好靚喎，白波埋到邊喎，右邊有機會，不過黑波冇得教。我相信佢會白波沉底 ，set 翻 Q 先，冇錯，靚波。咁其實最好咧就係將頭先打喐嗰個波就遮住，咁啊令到對方唔可以就咁將個白波推翻上去，兼夾唔可以打到嗰個波。嗱，而家嗰個波打到咧，其實希堅斯可以係 set 翻嗰個嘅。咁當然而家咧就最穩陣咧，點掂個紅波，將個白波收喺個黑嘅後邊啦。佢冇咁做。一個好進取嘅打法，將啲紅波打散啲。咁佢力水好好啊！嗱，可以睇到個白波係黐埋咗邊嘅。左邊幾個波可以推尾袋，不過咧值唔值得去搏咧？佢可以選擇將個白波推落去最接近黑波嗰隻紅波度黐埋去。冇錯，因為左邊嗰幾個紅波咧，其實係互相掩養住咧，就冇得 cut 嘅。咁啊，利用中間堆波咧，係遮住拼波左邊嗰幾隻。唔夠嘅，唔係好夠嘅。嗱，佢減粗落少少西，希望搭夠，不過唔夠。結果將個紅波送咗袋口邊。咦，傅家俊有機噃。本來希堅斯係個餐市嚟嘅。係，自己都少少口啦。希堅斯啊，有無師之稱啊，好好先生嚟嘅。打高上先，就力水，教翻個黑，打好波啊！可以選擇吞橫避開啲波，教翻最左邊嗰隻，亦都可以選擇爆開啲波。我當然啦，飛波側邊嗰隻其實左上角黃波尾袋都有嘅，可以教翻佢嘅。咁啊，睇下佢點教啦。順棍推彈可以教到啡波側邊嗰隻，或者最左邊呢隻紅波。選擇爆落去。嗱，呢個就我頭先所講咧，就係即係現場嘅氣氛咧，其實好緊要嘅。你可唔可以承受到嗰種壓力啊？可以睇到咧，呢個唔係其實 AC shot 嚟嘅，打失咗。
即係兩位球手都試過一個咁嘅情況嘅。係啊，中袋 key 落個拼度，大波上籃，靚。好波啊！可以教翻左邊數過嚟第二隻紅波，輕力推上去得啦，亦可以滴佢落去。吞橫要 key 喎，真奇怪，咁大堆波一隻都 key 唔到。嗱，佢唔係想走去呢度㗎嚇嗱，佢其實係想拎落堆波度嘅，但係咧。可能因為現場咧嗰個啲台咧嗰個形嗰個台咧，即係嗰個台絨咧就比較咧而家係新啲咧，比較線啲，嗰個低 Q 咧唔係話即係可以做到咁理想啊！打翻飛波側邊嗰隻係都係今次賽事第一次係啊開嚟，係啊，第一次開嚟用嘅嚇。John Higgins, 7. 可惜啊，有一個咁好嘅機會，只係打咗7度1。好啦。哇！4個機會揀邊隻？最左邊嗰隻唔使用 rest， 可以褪翻過去，教翻個黃，教翻個藍，好波，都冇乜 wrong side right side， 最唔好就咧係對到井，褪翻2、3個波位，教翻6波右邊嗰隻。褪多啲好啲，唔使俾個男養住啊！ 6. 而家仲要將個身 O 上張台度，可能張台真係咧對佢哋咧係嗰個有些少影響，暫時唔係咁適應。褪得靚啊！ 7. 飛波會唔會直咗啲咧？如果有斜度咧，就可以教翻中間嗰堆波最左邊嗰隻。有嘅，有斜度，冇錯。教翻過嚟呢邊，啱啱好啊！ 11. 左邊數過嚟第二隻，啱啱夠嘅啫。乒波應該都有嘅。如果教乒波就會較為進取啲，陣間可以將啲紅波逼散。決定教個籃。 12. 嗱呢條靚啊！呢個角度可以逼落中間堆波度，但係入個角度真係要好準，最好咧就係喺避到個乒，喺乒波同埋側邊個紅波中間嗰度 key 落去咧就最靚。的確係。哦，過年都冇咁多嘢食啦啩，揀晒阿龍燒炮啊！好靚喎！好靚好靚，嗱佢個入位真係好靚，呢條波有幾個波可以揀，中袋、尾袋，左邊數過嚟第3個有少少孭仔，都係要打翻佢啦，教翻個藍先。靚18. 主場之利真係有啲着數嘅噃，啊！真係希望先攞第1分先啦。好大機會啦，好大機會啦，因為啲波好散。嗱，可以教翻乒波左邊嗰個紅波嘅推彈。靚位啊！ 23. 可惜乒波右下角尾袋咧係俾個紅波封住，都係教翻個藍先噶啦。但係就住個力度要過頭，就得靚， 24. 啱啱好 right side。世界排名第1都要坐冷板凳啊！可以嘗試 key 落去乒波側邊嗰隻紅波度，將個白波留翻喺附近。滴佢落去都得，不過佢哋有啲咩仔喎？而家教到應該係左邊數過嚟第3個紅波，或者黑波個 spot 點側邊嗰隻紅波，呢2個波都可以揀嘅。
揀乒波側邊嗰隻，都係教翻個籃，要俾個拼啊，俾得靚， 30. 好力水啊！嗱，可以睇到佢個白波個控制真係唔錯。keep 落個拼或者唔 keep 冇乜所謂，只要留喺個拼波個附近嗰度已經得㗎啦。左邊幾個波你有得揀。嗱，呢 Q 可以唔使咁心急，可以吞橫少少教翻拼波，右邊嘅中袋吞橫半尺都得啦。採取踢褪後教翻左下角尾袋，好似個枕手會俾個中袋晾住啦。應該都冇問題 ，easy shot 嚟嘅。呢件事都幾緊張啊！同佢睇埋一份，睇下你分數啊，領先30度。台面上面仲有6個紅波，而家打緊個拼，打埋個拼就領先36。咁即係話，只要再消滅2到3個紅波夠贏㗎咯噃。力水靚啊！嗱，如果佢再行多半尺到呢，右邊數過嚟第2個紅波就會俾黑波 spot 點側邊個紅波封住嘅。而家啱啱好，仲可以推彈教翻個拼。當然要落少少 stun shot 或者右手變西，等個白波唔好埋邊。43. 靚波。5個藍，1個啡，1個拼，打埋呢個就2個。教翻黑波 spot 點側邊嗰隻紅波啦，靚，可惜直咗啲。嗱，啲 Q 要直接褪後教翻彈翻高教翻個拼，但係要提防 key 落去右邊枕手側邊嗰隻紅波度，要避嗰隻紅波，唔避啦，直情咧係褪後教中袋到靚位喎。睇睇啲分，51-7㗎啦喎。已經領先44，台面上面得翻59度嘅啫。好啦，領先50度，即係話呢，只要再消滅多1個紅波，分數夠贏㗎啦。嗱，所以我話而家嗰個職業嘅水平真係好高嘅，1 Q 嘅搞掂嚟嘅。係，真係輸1個 chance 可能就輸。係啊，靚，分數夠贏啦。嗱，台面上邊呢，而家剩翻41度，剩翻51度，即係話呢，只要入多個乒波，夠分數贏啦。搞掂。嗱，台面上邊而家剩翻51度啊！冇錯啦，領先57。63. 啊！啲記分員啲水準都好高啊！我哋香港都唔輸蝕啦，即刻就話俾我哋啲觀眾聽啊！嗱，分數啊夠贏啦，睇下可唔可以打 Q 過8，娛樂下我哋。呢 Q 過8有啲難度，因為呢2個埋邊嘅紅波，右邊呢個有個黑波喺附近封住。褪後教翻左邊呢隻。唔 key 就靚啊！唉，可惜，可惜。右邊袋口附近嗰隻就俾個藍封住。好啦，搏佢咯。睇下個中袋有冇？試一試個 cross double， 不過呢就係打失咗呢個紅波。不過唔緊要，先拔頭籌。暫時呢，亞洲隊呢係以1-0領先，希堅斯都無心戀戰啊，係投降嘅。咁呢盤波咧，事實咧係傅家俊嘅表現相當之好啊！1 Q 就搞掂希堅斯。咁啊，亞洲隊咧暫時係以1-0領先，我哋不如去休息一陣，翻嚟再睇埋日嘅比賽啦。
家俊咧就啱啱為我哋亞洲隊咧就先攞第一分啦，咁啊亦都係贏咗希堅斯。咁啊，其實頭先同財叔喺上高咧，都有傾過就話開頭你一人一個 miss， 會唔會同張台有啲問題咧？因為今日張台都係新 set 嘅，亦都係第一局波。咁啊 ，Marco 覺得張台點先？張台好好打喎，我覺得其實每一次比賽喺英國打職業賽都係全部都係新 set 嘅台，其實我哋都好慣嘅啦，所以其實應該都唔係好關事嘅。係咁啊，現場觀眾其實我哋有時話啲職業賽咧，未必咁多人嘅喎。咁如果咁多人之下，其實大唔大壓力咧？就俾到你，尤其是你主場添喎。其實可能會有嘅，但係即係第一盤好重要咯。即係譬如你出到去習慣咗個氣氛嘅話，就可能會好啲咯。咁但係我諗我哋都唔係好慣喺呢一種咁嘅情況打比賽，因為可能即係氣氛唔同啲啦，香港咁可能即係要適應咯。我諗我哋都要。係咁啊，亦都財叔有少少提及過咧，話你師傅同你可能即係轉咗少少嘢，即係話你打法上高。咁你覺得喺自己打法上高呢半年嚟，有邊方面特別有改進到咧？其實都係整個 game 個平衡好啲咯，即係好多年前可能係全攻型嘅，咁但係依家可能喺個防守嗰方面落翻少功夫，咁樣令到成個 game 比較 balance 啲咁樣嘅。咁啊，亦都真係好開心啊！見到你為我哋香港球迷都打支針先，強心針啊！就話亞洲隊先攞第一分，亦都唔該晒 Marco 先啊！第二局嘅賽事係華達拿對杜克迪。The second frame will be played by James Watana against Ken Doherty。裁判係田中志恒先生。The referee is Mr. Tomoyuki Tanaka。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泰國球王華達拿。Please welcome James Watana from Thailand。Thank you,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second frame, James Watana to break. 第二局華達拿開波，好精彩啊！剛才嗰盤係1 Q 7下度搞掂對方，唔係好夠西。嗱，左邊呢個有機會，但係咧要落西同埋低 Q 避開黑波同埋中間堆波，將個白波送翻上去 ，short to nothing。
避到，哇後咗好多啊！可能係因為落左手變西嘅關係，咁遠程打落去，白波 push off 多咗，唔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擲位，似股信有運，一個 double kiss 將個白波留翻喺附近冇壞，杜一定係潤下佢。哇 ，good safety 都幾幽默㗎。石橋散晒，不過力水麻麻地喎，彈咗出嚟，睇個啡波點。啡波應該遮住咗左邊袋口邊嗰隻紅波。石橋就要顧慮左邊袋口邊嘅紅波，後咗啊！白波埋唔到底啊！不過咁樣 key 落去又冇壞喎。嗱，左邊嗰幾個紅波互相封住，右邊亦都冇機會。呢 Q set Q 都幾惡搞，點樣將個白波送翻上去？要避好多波。睇下點避？唔避啦，點 cushion 邊嗰隻？最簡單嘅一個 set Q。咁當然咧，大部分嘅球員就唔願意咁 set，因為自己會比較下風。對方只要點或者係將個紅波拱翻上去就可以 set 到自己，甚至乎可以將個白波收喺個黑嘅後邊。try 中袋啊，好波啊！嗱，呢個真係好波啊！擲位要發力，準啊！好靚啊！啲 Q 射得。8。咦？亞洲隊又有機會咯喎！推彈搞翻個黑先 ，drag 住個白波，盡量將個白波控制住。9。有少少斜度，可以 key 落中間堆波度，但係 key 完有冇機會呢？要 key 就 key 落中間堆波最右邊嗰隻嗰度，唔 key， 冇錯啦。最聰明嘅打法，教翻個中袋先，推前。16。可能要睇住個藍波，可能要扯翻過去左邊 ，stun 橫，冇錯，靚波。冇乜邊個波可以選擇。嗱，呢 Q 好靚啊！將個白波教翻過去左邊，沉翻過去右邊，教翻左邊尾袋，高啊！可以教翻個拼波先 ，stun 橫，甚至乎 stun 落去教翻個黑，唔係好夠力。想拱開呢個紅波，如果教到黑呢 Q 波咧就高啦。不過而家冇乜所謂啦，打個 stop shot 或者褪後少少教翻最右邊呢個紅波。啊！真係話佢大意，我又唔覺得佢係大意，真係可惜啊！一個咁好嘅機會，只係打咗23個。暫時係23-0領先。冇錯。咁但係最慘係輸咗 chance 啊！係啊。頭先照計可以掃多好多啦。好啦，睇下點搞，扯翻過左邊。黑嘅。key 唔 key？ 唔使 key 住。呢 Q 可以打最接近黑波嗰隻紅波，順帶拱落去，將中間堆波爆散，教翻個拼。但係要睇住側邊嗰隻紅波，提防俾佢遮住個拼嘅。呢 Q 個 top spin 要好夠先得。冇錯，靚。哦，真係又一 Q 阿龍燒炮，散晒，空台餐子。但係個白波個走位都要幾考究。照睇拼波 spot 點，右邊嗰個紅波應該有右邊嘅尾袋嘅。
如果有嘅話咧，就可以就咁推彈，將個白波校翻喺而家白波個位附近。其實嘢攞嘢係要自己攞嘅，求住個彩你都傻，因為佢真係都幾搞笑。落少少右手邊西，將個白波過翻嚟呢邊，反而個角度唔係話好理想。15. 仲有中袋可以打嘅，但係難教啊，唔好教啊呢個角度。可以少少褪後，教翻個黑，亦都可以困落去拼波同埋黑波中間嗰隻紅波度，都係教黑。緊唔使咩仔，啱線。再細力啲就仲好。照睇唔係話，就算孭唔晒都孭地。咁啊，加上呢個黑波個角度都幾直，唔理想㗎呢個位置。發力，靚喎，靚波。好啦，盡晒人事，將個波教到嚟呢個位置，都唔錯。23. 問題睇下佢打邊隻啦。接近白波嗰隻紅波咧，可以打一個長嘅窄位尾袋，打翻嚟拼波側邊呢兩個波，右邊呢隻可以 cut 尾袋，白波嘅走位睇下點。24. 咁就唔錯喎，教到個6。如果要講教波呢個飛波個角度就較為理想啲。如果打6咧，就會教翻附近嗰隻紅波，教翻個中袋，滴佢落去，有咁細力，得咁細力，得唔得？得唔得？冇問題，冇問題。啱好咁滯。嗱，極其量都係教到咁嘅。其實呢個紅波唔係打嘅，係一個窄位嚟嘅，仲要推彈，彈翻高少少，靚啊！ 28. 嗱，一可以揀個藍，一條 cushion彈翻高2、3尺，教翻拼波右邊呢兩個紅波，揀個黃嘅，要發力喎，都得，靚啊！呢條修正得好靚。好啦，而家分數暫時咧30比23，杜克迪領先7度。31. 一個唔錯嘅角度，可以推彈教翻拼波側邊呢個紅波。當然亦都可以選擇教翻右邊 cushion 邊嗰隻，最穩陣咧就教拼波側邊呢隻，就住個力水，嘢啱喎。有機會可以教個拼，留翻一個角度，將左邊 cushion 邊附近嗰兩個紅波勾埋出嚟。唔得啦，呢個角度就要扯翻埋去右邊 cushion 邊，教翻右邊呢隻紅波。靚啊！真好力水啊！手擺就擺呢度附近啊！ 45. 打咗45度。 46. 呢個角度要 key 開左邊呢兩個紅波就問啲，但係可以滴佢落去，將個白波攝翻埋邊，教翻右邊尾袋。好波，就翻後少少 key 落去。而家可以咧就順帶將呢兩個紅波勾咗出嚟，可以解決咗佢噶啦噃。啊，暫時領先30度，台面上面就有3個紅波，51度，打多2個就夠贏。應該有機會啦。 54. 可以吞橫挨住個拼波過翻去，亦都可以褪後彈。決定褪後彈，有冇西？唔夠西。想 key 是但一個，可惜就爭啲。嗱，而家暫時台面上面仲有43度，領先38度，未夠贏。睇下點？冇錯，仲厚一少少。若果直入咧，呢 Q 波有機會咧就 key 到紅波。
揼中袋，得唔得？後咗少少。嗱，佢又冇錯，其實華德拿先係有機會嘅，可惜嘅錯失咗個拼波中袋。落後38度嘅。冇錯，照得啊！哦，真係藝高人膽大啊！都冇壞喎，知唔知得晒啊？有得睇冇得使，見到不唔夠入，褪翻去黑波後邊，冇錯。好啦，借晒，又搞下氣氛先嚇。嗱，我識得咁好，你哋都唔大力啲拍手掌，咁啊唔啱嘅。真係幾搞貴㗎，對一點點。落少少西去救，得唔得？夠唔夠西？好波，好波。嗱，呢 Q 咁樣打法其實好冒險嘅，佢要夠慢，亦都要夠西，亦都要入個角度，要挨住個飛波入，所以做得好靚。揼尾袋，兼埋將個白波送上去 ，shot to nothing。哦，搞掂。入埋添。台面上邊而家咧剩翻35度，已經領先39分數嘅個人啦。揼中袋，哦唔係，即係話俾你嗱，我咧如果穩陣啲，我就點掂個拼咧就 set 你一個時碌馬，不過我唔會咁做。想將啲波 key 埋出嚟，不過可惜打失咗。嗱，黑波入埋佢啦，佢話入埋佢哋一追㗎啦，係一個時碌架㗎啫。睇下收唔收到個飛嘅後邊，得唔得？哎呀，大力嘅少少，大力嘅少少，可惜。推尾袋啊！滴佢落去咯，嚟咗啲。再一次機會嗱，呢依家可以咧就一條高想將個白波送去個綠同埋個藍嘅後邊。睇下得唔得？力水點啊？好波，好波。不過可惜咧，就係有啲距離咧，就俾杜靴迪可以，其實唔係好難救嘅啫，落少少西得㗎啦。係啊，即係若果佢可以黐到落個綠波後邊咧，頭先咧就真係絕啦。對方好難錫嘅，好難救。又要諗下點樣啦。其實佢可以入嘅喎，佢可以入嘅喎。係啦，佢想入。佢想入嘅呢個。佢入波。然後打翻啲大嘅顏色波，陣間利用啲顏色波先至再 set。其實綠波係一個好好嘅位置，可以教士碌架嘅陣間。哇！咁好眼水，嗱，即係香港其實啲酒店個服務好好㗎，好夠份㗎。你睇下可以打到咁破嘅。OK， 講少啫嚇。好啦，真係有啦，打翻個藍，攞翻啲分先。打個黑嘅喎，揼中袋，鑊皮，咦得喎，得喎，好嗱，哦呢真係犀利，好波嗱，即係見下啲世界波就係咁啦。好啦，佢而家只要 set 一個士碌架嘅啫，褪翻去個拼嘅後邊，因為收喺個啡嘅後邊咧，得唔得？呢次得啦，唔好入啊嗱，千祈唔好入啊！呢個真係靚啦，好啦。真係高水平，真係高水平。玩下嘢想動西，動西係呃人嘅啫，邊有動得到咁多啊？呢個波真係要落幾難好重，搞好重嘅左手邊西，好重好重，要動少少先得啊！又搞下笑啦，睇下個球證如果望唔到，拱開少少個白波，啊又，哦，係啊！救啊叫救咗，不如天算就係呢樣啦。可惜係打到，救得真係好靚。好啦，嗱，我得啦，有機會㗎啦而家。嗱，睇下個慢鏡，其實佢係救得好靚嘅，嚇，可惜人算不如天算啊！第一落後27度，台面上面仲有27度，咁即係話華達拿打晒嘅話咧，係可以攞個黑波出嚟再爭嘅。誒又有機會喎，
呢 Q pot 咧其實 wrong side 嚟嘅，要教翻個綠波有啲難度，所以佢決定係發力，不過發力咧真係冇咁準啊！嗱，佢教到嘅，佢教到嘅。杜靴迪只要入一個波，對方就冇得追啦。好啦，開始咧就打翻啲穩陣啲嘅波啦，將個白波送翻上去。射得靚啊！咩仔？亦都救得好啊！唔要好過要，冇錯。因為要咗你要諗下點 set 啊！杜靴迪呢 Q 可以將個白波收喺個拼嘅後邊。因為佢入一隻係夠啊，所以佢搏呢個波。咁啊，反正而家睇到個綠波都冇乜機會可以教得到，要扯得好深，教翻左邊或者右邊中袋先至得。因為兩邊嘅尾袋俾個拼同埋個啡封住咗㗎啦。搏咗啊！有冇運？有運啦，有運就俾個藍波遮住，爭啲。射啊！抑或將個波收喺個黑嘅後邊呢，都係射。準。啊！台面上邊而家剩翻25度，杜靴迪已經領先29度。華達拿又要 set 士碌架。你唔 set 我，我 set 你一個先。利用個藍遮住對方，滴水稍微細力咗啲，有條私家路見到嘅。冇壞，應該係遮住啦。呢個角度係黐得幾埋下嘅，應該遮住。冇錯，要落西。救到又如何啊？睇下個啡，啊又有運，真係好彩啊！唔入喺個袋口邊就輸咗㗎啦。好啦 ，set 住。其實華達拿嘅 set Q 好好，但係呢個 set 到啦。不過可惜咧，就係個白波距離個拼波較為遠咗啲，可以輕輕動一動就搞得到啦。哎呀，多咗，多咗，輕輕動一動其實係唔使咁多嘅。好啦，嗱一分數咧就係台面上邊而家剩翻22度。其實頭先個波對杜靴迪嚟講，算唔算難打咧？其實唔難打嘅，佢動多咗啫。好啦，華達拿又有機會，破唔破啦？又係要打晒爭黑柴，落後22，台面上面得翻22，哦，應該冇㗎啦。呢 Q 波射尾袋都唔使點教啊，吞橫少少就得啦，唔使裝啦，有啦。啲超級高手射呢啲波真係冇走雞，搞掂。咪呢盤波其實華達拿本來係有機會嘅，咁當然唔係講佢後來去爭取嗰啲啦嚇，開頭有機會嘅，打咗 Q 23度，可惜咧就失咗個拼波，咁啊呢盤波輸埋，哇！呢 Q 真係搞得精彩啊！搞掂，贏埋呢局之後咧。歐洲隊咧就追翻一局，咁雙方而家打成係1-1平手㗎啦喎。係咁啊，仲刺激啊！由杜靴迪啊，係歐洲隊攞到呢一局，現場觀眾亦都報以熱烈嘅掌聲。咁啊，精彩啦！啊，咁一陣我哋將會送上咧，就係今晚對抗賽嘅第3局嘅賽事㗎啦。
龍爭虎鬥喎，果然好睇啊1-1嘅局數，咁啊係啊而家咧就大家叫打平手。咁啊，財叔其實雙方嘅發揮暫時點咧？第一個唔使睇啦，嗱睇到傅家俊好快就適應到現場個環境嚇，打 Q 70度就將希堅斯搞掂。咁啊第二盤咧，第二場咧，其實華達拿係有機會嘅，好可惜咧喺個比賽個初期嘅階段咧，就係揦住個機會咧打個乒乓波好，其實好好打嘅。竟然佢係打失咗。即係23度之後嗰邊係啦，其實佢就輸就輸嗰 Q 波，就唔關乎後邊嗰啲事幹㗎啦。咁啊，當然杜香迪嘅表現亦都真係神勇啦嚇，去到臨尾就打正2個紅波嚇，真係呢個真係好波㗎，好睇。係咁啊，變咗1-1局數平手啦。咁嚟緊呢，丁俊輝小丁就出場啦。咁啊，佢會對住亨特利啊，咁啊睇下邊一支嘅隊伍咧就可以喺大分上高咧就領先對手。因為現時係1-1嘅，咁啊究竟邊個可以攞埋呢個第3個嘅大分呢？一陣睇埋丁俊輝對住亨特利呢場賽事咧，大家就會有清楚嘅結果㗎啦。第3局賽事係丁俊輝對亨特利。The first frame will be played by 丁俊輝 against Stephen Hendry。裁判係黃志華先生。The referee is Mr. Wang Chi-Hua。佢嗌咗咯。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中國桌球神童。比賽啊，即將開始啊！佢呢一個第三局係亨特利開波嘅，先禮後兵啊！中就中得唔錯啦，睇力水點，輕咗啲，白波埋唔到邊。但係好彩喎，左邊呢個紅波應該俾個藍嘅係封住咗嘅。石 Q shot to nothing， cut 尾袋經入將個白波送翻上去，搞掂，哦真準！嗱呢種波點解我哋叫 shot to nothing 咧？其實佢係預備係打佢入去嘅，但係控制住個白波，希望盡量埋邊，唔好輸餐屎，就唔係去教波嘅。咁所以咧呢 Q 波咧都冇得可以計到個白波嚟教到邊隻啦。嗱好波咪呢種咯，嗱修正。嗱呢 Q 真係走得好靚啊！3個 Q 將個白波運翻過嚟呢邊，有機會推彈教翻個黑，可以咧係輕微大力少少，就翻一個角度，陣間將啲紅波逼散，亦都可以選擇教個藍，揀個藍。嗱，因為佢要就力度，希望係 right side 打個藍，所以咧佢就發多咗力。但係而家唔緊要啊，個綠波都可以借右邊高想將啲紅波逼散嘅。右手邊西得唔得？冇問題，不過唔係好夠玩，食得太死啊，黐咗埋去。其實所以佢哋唔係好希望喺呢啲咁嘅環境咧，就係選擇係綠啊或者黃啊或者啡去 key。其實就盡量希望利用個藍，就係因為咁樣打落去呢個白波可以走翻出嚟。冇辦法，唯有 set Q。頭先嗰2 Q 好精彩啊，可惜得9度。暫時係9-0領先啦。將個白波送翻上去。
少少低 Q。進一步將啲紅波逼散，嗱有少少人算不如天算啦。有個紅波拱咗上去，不過有啲暈，個綠波遮住咗。睇睇啦，佢過嚟。石 Q， 嗱呢 Q 冇得 cut 㗎啦，都係將個白波送翻上去算數。但係要就住睇下台頭上面嗰隻紅波，希望盡量將佢遮翻住。遮唔晒，不過都叫做遮咗大半。亨特利咧就唔可以咧就咁將個紅波拱翻上去，似乎想打個 cross double 揼中袋，好搏喎，都唔係揼中袋，將個白波扯翻埋去啫。個揼中袋就真係好搏㗎。嗱呢 Q set 得好啊！波埋邊，打翻乒波側邊嗰隻紅波，將個白波送翻上去，但係要避開個綠同埋個啡，避唔避到？避就避到啦，不過力度唔係好啱，走翻過嚟呢邊，突咗個頭出嚟。藍波有冇遮到紅波呢？有得打，要落少少左手邊西，希望可以咧係夠位，唔係好夠嘅，落少少西，冇錯啦。落西去搭夠，但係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呢，佢將個白波教到呢個位置，算仲係好好㗎啦，又冇得選擇㗎啦。主要都係一定要入咗先。好重嘅左手邊西啊！呢個乒波黑 shot， 仲要就力水教翻黑波側邊嗰隻紅波，有好波，就唔到力水啦。但係呢係埋。嗰度仲有一個波可以揀，不過呢 Q 教波呢就真係難啦。點樣將個白波送翻上去呢？要發好重嘅右手邊西同埋高 Q， 好難教啊！呢 Q 波發力吞口，好難教㗎。呢 Q 波其實係有啲暈冇壞。咁啊睇翻慢鏡。嗱，其實佢呢 Q 波咧係仲搭少少左手邊西啊！如果佢唔落西咧，入嘅機會可以，我覺得佢應該係90%以上。但係落個西其實係真係難度係提高咗好多嘅，打失咗都無可厚非。不過好彩冇壞，將個白波送翻上去，好力水，好力水，啱啱先。好啦，呢 Q 真係麻煩啦，亨特利咧頭痛啦，點樣將個白波送翻上去呢？暫時分數係9-7，丁俊暉領先2度，睇下可唔可以執到機會。避得真係靚。咪雖然嘅力度唔係好啱啊，但係呢 Q 叫做真係 set 得好靚，好靚啊，好難 set 嘅。呢一輪大家都係 set 住先。黑波左邊有機會㗎，但係要避開啲紅波，將個白波送翻上去。可惜，避就避到啦，可惜啊！有冇運？我講有冇運係又會唔會將個白波塞個黃嘅後邊？撐啲，扯吞後，教翻啲細嘅顏色波，真準啊！力水啊，真係啱啱先。嗱呢 Q 真係靚波，快而準啊！仲要就埋力水。有教去邊？乒波左邊有2個紅波，啱晒。乒波右邊尾袋係有嘅，可以打個 top stun 橫少少。咁啊教翻個乒波右下角尾袋，亦都可以扯翻上去教翻個藍。決定教個乒，靚。
左邊數過嚟第2個紅波，有得搞。褪後，推落去，咧就要教翻個窄位。呢 Q 靚喎，嗱教到呢隻就真係靚喎。點解咧？而家可以係選擇教翻個黑，陣間就將側邊嘅紅波蹦開少少，褪後彈翻高，一條高上得唔得？冇錯。嗱有少少斜到嗱，順帶將黑波對上嗰隻紅波困開少少，教翻左邊少少嗰隻紅波。輕輕困落去，哎呀！咁樣都俾佢穿到過去，咁就真係一絕啦！嗱，其實佢係2種教法嘅。如果 key 落去咧，佢就教左邊呢隻。而家咁樣你有3個波可以揀。啊，呢 Q 真係我諗佢唔到，佢可以喺咁窄嘅位可以避得到，真係靚啦！佢完全冇 high 嘅。如果 high 一 high 其實都教唔到嘅，都有少少冒險。嗱，呢 Q 啦，意想不到啦。呢個我覺得佢係推落去嗰陣時咧係中薄咗嘅，佢其實想打個後波，咁啊將佢咧就拱前，唯有咧係打翻個拼波，左上角尾袋，又得嗱，又修正到啦，以準搭九。其實頭先已經係犯咗一個錯誤，佢估唔到會碰到紅波咧，係教唔翻個黑。而家褪翻後，夾翻同一個袋，亦都可以大波上籃或者推彈，冇問題。key 唔 key 落去咧？可以吞橫 key 落中間嗰2隻紅波度，亦都可以就住力水教翻左邊呢隻，就唔就到啊？好似問咗啲喎。啱線嘅，真係緊夠嘅啫。暫時分數係43比9，領先34度。已經領先41啦。台面上面仲有6個紅波，未贏得住。想教個中袋，不過勢力有少少。要發翻啲力，蹦翻左邊高想教翻個藍，可惜啊！其實呢個失誤就係因為頭先教中袋嗰陣時咧係勢力嗰啲，未贏得。好啦，我哋睇下丁俊暉點，有中袋有機會，推落去教翻啲細嘅顏色波先，睇下再修正，冇問題。似乎要將個白波教翻台嘅左邊呢，就多機會啲。選擇個黃嘅吞橫，要發幾大力下嘅。而家要教嘅呢，就教翻最好就係黑波對上嗰3個紅波接近黑波嗰隻，而家應該都冇問題。可以打翻個 stun shot 側邊嗰2個紅波困開，教翻個拼或者黑，直情扯上去，再教翻啲細嘅顏色波，再修正。好啦。盤波對佢嚟講呢，最關鍵就係左手邊埋邊嗰隻紅波，陣間睇下佢點樣解決。呢幾 Q 應該都好順理成章，輕力推彈教翻個籃，落翻少少赤西，否則嘅話你要教翻啲細嘅顏色波。冇錯，選擇教啲細嘅顏色波再修正，都係黃。借翻左邊 cushion 或者直接扯翻過嚟，教翻拼波側邊呢隻。冇問題，稍為勢力咗啲，要用 rest。推彈，就力水就教黑，否則嘅話可以教個拼或者藍。大貪得滯，提早將 cushion 邊呢個紅波 key 開，所以佢發咗少少力，結果咁樣呢係打失咗呢個紅波。真係可惜。嗱，暫時分數係50比19，香特利領先31度。有中袋可以試試，大波上籃，咁呢盤就危險啦。只要入多1個紅波，
亨特利呢盤波咧應該係坐定粒六，所以都唔勉強去教啦，推彈教翻一個窄位。台面仲有42度，打埋呢個紅波，台面上面剩翻35度，關鍵性嘅一個波冇問題。嗱，而家領先40度，台面上面得翻35度嘅啫，夠贏。睇下點搞，最好就教到去開波個葫蘆頂嗰度咧，就係可以教翻個中袋，睇下可唔可以走去嗰度。發力，我唔好柯苦啊，唔係咁樣咧就有得追㗎啦。搞失咗啦，揼中袋，試試兩個 cushion 或者一個 cushion 得唔得？爭啲，分數都係遠遠超前啦。所以咧呢盤波咧，丁俊暉咧係投降。亨特利贏埋呢盤波之後咧，歐洲隊咧暫時係以2-1領先嘅。其實呢盤波咧，丁俊暉嘅機會都好微啊，都係喺亨特利嗰度啦，輸咗都無話可説啦。好啦，我哋不如休息一陣，翻嚟再睇過。大分方面咧就攞緊1-2，咁亦都揾啦。小丁咧就訪問下先。小丁，剛才就是亨特利，他是不是那個把握機會比較好贏了這場比賽？打得還行吧，上來雖然打了是我先得分，但是在中段以後他打得比較好。咁亦都中段之後咧，佢就亦都覺得咧，亨特利打得比較好嘅。在這個場地上面，我們看見大概有3000多的觀眾。那一般你們的職業賽就沒有這麼多觀眾，你對這個氣氛，你覺得是比較有利，還是比較有些緊張？沒有緊張吧，應該說非常好。台球能夠受這麼多人的歡迎，也是非常之好的一件事情。在英國很多比賽沒有這麼多觀眾，除了在溫布利有那麼多之外。除咗喺溫布利球場之外咧，佢話好多球場都冇咁多人嘅，咁所以打上嚟咧，佢多多少少亦都覺得係多個觀眾支持，佢都開心嘅。也剛才說過，很多觀眾在你出場之後對你支持蠻熱烈的，也對你掌聲蠻多的。有什麼東西跟我們香港的球迷想？非常感謝大家支持吧。希望以後能夠在香港多打比賽啊。咁佢希望以後多啲嚟香港比賽喎。咁所以輸咗頭先嗰場唔緊要，一陣小丁仲有比賽，俾啲掌聲小丁鼓勵下佢。即係香港打得比較好。
第4局嘅賽事係蘇柏對奧蘇利雲。The fourth frame will be played by Supar Chana against Ronnie O'Sullivan。裁判係黃志華先生。The referee is Mr. Wang。You break, yeah, but shake hand first. 喂，首先係蘇柏嗰個先啊。Supasa to break. 呢位今年嘅亞洲冠軍。力度唔錯，不過可惜啊，飛波遮唔到左邊中間呢個紅波。咁就要睇奧蘇利文點樣教波去逼紅波，因為打完呢個紅波之後咧，其實係冇機會嘅。呢位球員咧最殺食咧就左右開弓，打下打下就攞隻左手嚟同你打咧，你個對手都唔知點算好，好似覺得個左手都唔夠佢打咁啊！睇下點搞。後咗。咪因為佢覺得咧呢 Q 波咧要教波揾個位置去逼紅波咧都有啲危機，不如直接咧就 key 落去。其實佢 key 得唔錯嘅，亦都教到個黑波，可惜唔入。有機會喎，不過難教。白波埋咗邊，咁啊令到佢咧就唔可以用低 Q 或者任何嘅 Q 法將個白波避開啲紅波，唯有咧就勉強抽起個手，睇下扯唔扯得出嚟。打實，哇！好啦，同台餐市，反晒，俾住奧蘇利雲去處理，你都真係危險啦！睇下佢點樣咧嚇，可以咧係克服到現場嘅氣氛帶嚟嘅壓力。呢點其實先至係最主要贏波嘅關鍵。打中袋，推彈。好重嘅左手邊西，赤西，似乎多咗啲喎。黃波就最好教，揀個黃，輕力少少褪後 ，top stun 都可以。不過如果 top stun 咁樣放翻落去咧，就啲咩仔。暫時都仲未見到佢可以投入得到，推彈，未俾到，冇辦法。可能呢個紅波應該封住咗個黃同埋個啡啦。夠唔夠位入啊？啱啱夠，有同冇啊爭得遠喎。而家靚啊！呢個角度睇睇個拼，頭先嗱佢裝個拼波右下角尾袋有冇？有嘅話咧就褪翻後少少得啦。
9. 咪順帶咧可以再吞橫教翻最左邊呢個紅波，但你要睇睇乒波擠唔擠得落個 spot 點度，冇問題。擠唔擠到？擠唔到嘅話咧，就要擺條直線，啱唔啱擠到？冇問題，可以推落去教翻個黑。佢似乎就教個乒波中袋，希望咧係再將啲紅波逼散少少，覺得唔係好理想啊個角度。乒波側邊呢個紅波22. 可以打尾袋 key 落個乒波度，大波上籃，冇錯，靚啊！ 23. 嗱，右邊有幾個紅波，雖然係都算做係開咗嚟，咁啊，但係互相牽制住。若果唔係好靚嘅位置，基本上係都幾難教。可以 key 落去黑波右邊嗰隻 key 錯波。嗱，如果佢 key 落去而家最接近白波呢隻紅波咧，就最理想嘅。嗱，又攞隻左手出嚟啦，即刻 combination 係啦，隔山打牛。其實佢攞個左手出嚟咧，係俾人投訴過㗎。喺96年咧，佢對加拿大嘅 Lynn Warbiton 嗰陣時咧，佢就第一次攞隻左手出嚟咧。咁當時咧個球員就講話佢係騷擾個比賽㗎。咁但係之後咧，就大會咧就揾另外一個老將同佢 Rex Williams 同佢打3局，叫佢用個左手睇你係咪真係打得嘅。佢真係3局都贏晒喎。咁所以咧就嗰個指控就唔成立啦。咁佢就話我左手仲犀利過右手，點解我唔攞左手出嚟咧？即係真係咁樣講嘅。例其實就冇話有騷擾冇禁止你嘅嘢係騷擾嘅嘢係見仁見智嘅。即係左手就冇話呢條例嘅。冇㗎。即係你最多話佢影響咗你。你影響咗佢集中力。冇錯，嗱，佢而家攞起左手出嚟，所以佢跟住例牌嘅，到咁上下佢就攞起左手出嚟。總之邊隻手揸住支球，佢就攞邊隻手去打嘅。不過有個好處就係有時啲 set 位啲鼻波容易做。其實我哋行內都計過數咧，佢隻左手連中啊，幫佢贏都唔知幾多局。因為喺個左手佢攞到係嗰個 advantage 係好大嘅。咁當然就唔係話有時你 easy shot 無端都攞出嚟用嘅。咁佢事實真係有時有啲即係咬身啊嗰啲咁嘅位嗰啲咧，你攞喺左手咧，佢真係幾準嘅。咁可以係即係彌補咗用 rest 嘅不足嘅。睇翻盤波嚇，分數已經係領先61度。台面上面仲有5個紅波，即係得翻67度。打埋呢個啲分數就僅僅夠贏，冇錯。即係話都冇咁快啊！我哋傾下偈嘅，咁嗰啲盤波就夠贏啦。而家台面上得翻67度嘅啫，睇下可唔可以清台嘅啫，將個紅波勾埋出嚟。嗱，佢嘅意識上面咧，其實咧就係想將呢個紅波勾埋出嚟，所以咧就個集中力就將個紅波勾出嚟咧，係喺入波度咧就缺乏咗少少，打失咗呢個紅波。蘇法打晒啊！都仲要教士碌㗎，好彩，唔使食白果，起碼破先啦個蛋。係啦，我都有入波嘛。好啦，吞猛教翻左邊呢隻，冇問題。個角度唔係咁啱，教翻6波 spot 點嗰隻先。咁但係佢真係其實最好盡量教翻台頭，因為佢要追分啊。如果佢打啲細嘅顏色波咧，陣間佢嘅士碌架個次數要教翻多啲，所以咧冇辦法啦，都話要扯翻落嚟教翻啲大嘅顏色波。嗱，捉一捉咧對佢咧就有啲利。而家咧就教到個拼，可以細力推彈，教翻左邊呢隻紅波。真係對個現場個環境咧嘅氣氛咧帶嚟嘅壓力咧都唔係咁容易可以消除得到。對口對比打失，可惜啦。推彈冇問題，嗱，分數就夠晒贏。盤波咧要解決咧最難搞咧就cushion邊呢隻又攞隻左手出嚟，冇問題。呢個窄位應該冇問題啦，輕力少少留翻一個車度。呢隻左手真係，即係你耐佢唔破啊！扯翻上去。又睇下個白波，擺都冇咁靚啊！16，好波啊！又係左手，
照睇呢盤波，佢都真係左手可以幫你搞掂啦。吞橫，好力水啊！褪後睇啲力水點，冇問題啊！多咗啲喎，嗱左手就真係其實咧入波應該對佢冇影響㗎啦。不過嗰個力水嘅控制咧，就似乎咧同佢右手係有啲距離嘅。我知 Res 可以補救翻，再嚟左手，稍為失力咗啲，long side要用翻隻右手啦，就力水啊嘛，因為咁啊雖然個藍波打失，仍然以9比9咧就係贏多一局。目前歐洲隊咧就係以3比1領先嘅。呢盤波咧，蘇柏可以話咧係完全冇還擊之力啊！俾奧蘇利雲左右夾擊。好啦，我哋休息一陣，翻嚟睇埋餘下嘅賽事啊！